摩洛哥係一個神秘嘅國度，佢先係今個旅程嘅重點，而且係我第一次踏足北非啊！我哋今次咁啱撞正當地嘅齋戒月，究竟行程點樣編排？有乜嘢要特別留意？希望嚟緊呢幾條片可以幫到大家，呈現到摩洛哥最真實嘅一面。我哋由西班牙馬德里出發，搭乘摩洛哥皇家航空，飛卡薩布蘭卡，再轉車入 Marrakech。其實係可以直飛 Marrakech 嘅。咁點解我哋揀咗個咁轉折嘅方法呢？第一就係聽聞卡薩布蘭卡過關呢會比較順嘅，扣關機會比較少啦。咁事實證明過關係竟然唔使排隊，完全係暢通無阻㗎。第二係因為我哋 book 嘅摩洛哥私人團，佢嘅團費已經包咗呢程車㗎啦。講返個飛機餐先，可能唔啱口味啦，呢個係我食過最難食嘅飛機餐咯，淨係得盒乳酪同呢罐可樂係吞得落㗎咋。咁頭先提到嘅私人團呢，其實係出發前8個月，我上網揾到一間專營摩洛哥私人團嘅台灣公司。咁佢有唔同日數嘅行程俾你揀嘅，咁可以加減啲景點 fine tune 個適合自己嘅路線。返嚟先，咁攞完行李就可以喺度換錢噶啦。我哋係 Euro 換 Dirham， 換住啲扎袋先，因為入到市內啲 rate 會再靚啲嘅。司機嚟到機場接我哋去 Marrakech 嘅酒店，車程係2個半鐘度。我哋係參加10日團，2個人包1架車1個司機，連埋住宿，每人1560 Euro 度啦。呢個唔係最平嘅方法，但就比起自由行呢舒服好多。如果你想知係邊間公司，就留言話我知啦。喺摩洛哥竟然見得最多嘅係呢種好似日本暴走族嘅3菱貨車，我哋就覺得好靚啦。唔知係咪天氣太熱，沿途仲見到好多壞車添。終於到咗酒店啦，呢間叫做 Casa Anica Riad Marrakech。呢間酒店本身唔係我哋嘅 top priority 嚟㗎，但係嚟到有驚喜喎，個 lobby 好靚啊！等攞房嘅時間呢，佢就俾咗啲薄荷茶同埋曲奇我哋食。喺摩洛哥識住一定係住 Riad 或者 Dar， 而唔會住 hotel 㗎。Riad 同 Dar 其實係代表有中庭或者泳池嘅大宅改建而成嘅酒店，所以記得要帶泳衣啊！特別喺市集熱咗成日，真係要浸落水先可以散到熱㗎。攞咗房啦，嚟個 room tour 先。有個馬賽克門框，門匙仲要吊住咗個法拉馬之手添啊！間房好大啊，差唔多係馬德里間酒店嘅1倍咁大。咁 Riad 嘅房呢係冇窗對住出面嘅，就係望返去頭先個走廊位。今日到咗酒店之後就係自由時間，未食嘢嘅關係，我哋決定出去揾間 cafe 醫下肚先。唔好行呢度啦，行返大路啦，一係。
唔好意思，我頭先咧爭啲俾人搶嘢。原來係架電單車扯咗佢個袋一下，所以袋呢，記住要斜孭，保持警覺啊！Marrakech 好多地方都係冇行人路嘅，好似咁樣人車爭路嘅情況呢，係經常發生。喺呢個城市，我都係用返 Google Map 嚟揾路啦，都準嘅。但係佢比較多小路，咁就避免行小路啦，行返大路會比較安全。行咗差唔多10分鐘，終於嚟到呢間 cafe 可以唞一唞啦。我哋揀咗最少人嘅第2層，隔住玻璃俯瞰市場。原來啲歐洲人上晒天台曬太陽啦。咦，台面擺咗頂草帽嘅，仲織咗鋪頭名㗎喎。等我戴下先。原來 cafe 前面就有可以訂製織字草袋草帽嘅檔口。喺 Marrakech 呢，你點行都會經過德吉馬市場嘅。呢度有一種龍蛇混雜嘅感覺。咁我講嘅蛇呢，係真係有人玩緊蛇嘅。仲有馬騮添，不過我覺得好殘忍咯。市場呢，好多嘢買㗎，但係質量就比較一般，所以記得要講價。我哋嘅經驗呢，大概可以講到6折到啦。呢間餐廳 Nomad， 我喺出發前已經上網 book 咗位㗎啦。咁因為正值齋戒月啦，我哋訂位嘅時候咁啱就係日落嘅時候，所以呢，佢就叫我哋坐低飲杯嘢先。咁日落之後呢，俾10分鐘時間佢哋嘅員工可以食佢全日嘅第一餐，之後餐廳呢先至正式運作。所以唔使驚齋戒月嚟到摩洛哥冇嘢食嘅。佢哋嘅餐廳都會正常營業，只係有啲小改動咁啫。天太黑啦，冇影到啲嘢食，都好好食㗎，係 fusion 菜嚟嘅，係啲啱歐洲口味嘅摩洛哥菜。第2日嘅朝早，我上咗去酒店嘅天台望下附近嘅景色。你可以睇到出面呢，其實係同酒店入面完全好似兩個世界咁樣。我哋對面其實就係巴西亞皇宮嚟㗎，皇宮嘅圍牆好多個窿喎，原來係燕子嘅巢嚟㗎，就係呢啲窿啦。酒店嘅早餐都幾豐富㗎，有橙汁啦、pancake 啦、啲包點。仲有生果同埋 yogurt 㗎。食完早餐就出發啦。今日會有個當地導遊帶我哋去睇景點。
第一站就係去酒店對面嘅巴西亞皇宮。以皇宮嚟講呢，佢一啲都唔宏偉，但係就有另一番味道。佢嘅配色啊、圖案啊，全部都好靚，好特別。皇宮個名 Bahia 其實就係解靚，咁佢係19世紀建成嘅，大概100年度啦。咁你會發現皇宮入面呢有大大小小嘅中庭位，其實就係因為以前嘅女人呢係唔可以離開皇宮出面嘅。全部都係石膏人手雕花嚟㗎，仲有木做嘅手繪屋頂。呢啲馬賽克同雕花咁靚呢，其實係有人喺度修復緊㗎。離開皇宮，我哋就行去富圖比亞清真寺啦。咁富圖比亞清真寺就同摩洛哥其他清真寺一樣，都係穆斯林先可以入去嘅，所以我哋就喺出面睇下算啦。之後呢，當地導遊就帶咗我哋嚟呢間佢相熟嘅地氈店啦。佢有佣抽呢，就預咗噶啦，不過我哋都有興趣望下嘅。佢哋將啲地氈鋪到成間鋪都係，有啲仲大張過我間屋啊！最後呢，我哋淨係買咗2個箍筍套啫。咁跟住呢個博物館呢，就係我要求加入行程嘅。佢暫時未有中文名啊，咁你可以睇返個字幕啦。佢係大宅改建而成嘅博物館，咁佢展示咗啲 Berber， 即係當地啲民族嘅生活用品。博物館仲有個天台小花園 cafe， 咁其實博物館本身個建築都好值得嚟睇下嘅，佢嘅結構呢，同普通嘅屋係有啲唔同嘅。而且佢會有啲定期嘅展覽，咁我哋去嘅時候就係啲相展啦。咁 lunch 呢，都係我出發之前已經上網 book 咗枱㗎喇。餐廳名係 Le Jardin， 顧名思義即係花園餐廳啦。咁當地導遊係好唔情願咁樣帶我哋嚟呢度嘅，因為佢冇傭分啊嘛。餐廳嘅環境就好似佢個名一樣，置身於花園咁，遠離出面嘅煩囂。
去到時裝大師 Yves Saint Laurent 嘅故居同埋博物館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仲有撳鐘仔啊！